各位老友記，大家好，我係岑日飛。喺開始今晚嘅話題之前，我想先問大家一句：你冇試過本來只係想關心下屋企人，但係唔知點解講講下，你就變成咗全家嘅罪人？你有冇試過喺某個深夜，你瞓喺床上面，將日頭講過嘅說話喺個腦度係咁樣重複又重複？你好後悔，你好想收翻嗰句說話，但係你知道講咗出去嘅嘢就好似潑咗出去嘅水，點樣都收唔翻。呢個世界最毒嘅箭，往往唔係嚟自敵人嘅明槍明刀，而係嚟自你最親嘅人，用你最信任嘅方式兜口兜面咁樣射向你。我岑日飛喺呢行幾十年，睇盡人間百態，我見到最多嘅唔係敵人嘅背叛，而係至親之間就係因為一句冇經大腦嘅說話，徹底毀滅咗幾十年嚟建立嘅心血同感情。原本相親相愛嘅一家人，就因為一句說話變成陌路人，甚至變成仇人。如果你曾經有過呢種經歷，又或者你驚緊自己有一日會唔小心踩中呢個地雷，咁你今晚一定要留喺度聽我講完呢五句說話。呢五句說話係我岑日飛用咗幾十年嘅時間，由無數個真實嘅家庭悲劇入面提煉出嚟嘅人生禁語。每一句都係一把無形嘅刀，你可能每日都喺度講緊，但係你完全唔知道呢把刀係點樣一寸一寸咁樣割斷緊你同屋企人之間嘅緣分。所以今晚你一定要聽清楚，因為認清呢五句說話可能會救得翻你。跟住落嚟嗰10年嘅人生，我哋唔講廢話，即刻開始第一句。你千祈唔好講嘅說話就係，你睇下你成世人都係咁樣，冇用嘅你。呢句說話我唔知你聽過未，或者你自己有冇講過。佢仲有一個升級版叫做我一早都話咗你噶啦。我同你講呢句說話係核彈級嘅破壞力。點解？因為佢唔係淨係鬧緊你眼前呢一刻嘅錯誤，佢係一嘢就將對方過去幾十年嘅人生全盤否定。試諗下，如果你係嗰個俾人鬧嘅人，你可能只係唔小心打爛咗一隻碗，或者係工作上犯咗一個小錯誤，又或者只係做咗一個唔係咁完美嘅決定，但係你換嚟嘅唔係安慰，唔係體諒，而係一句你成世人都係咁樣冇用嘅你。你嗰一刻個心會點？你會覺得原來我喺你心入面係一個由頭到尾都咁失敗嘅人。我無論做咗幾多努力，無論我以前有個咩成就，就因為呢一刻嘅失誤，全部都被抹殺晒。呢句說話最毒嘅地方在於，佢係一個詛咒。你係喺度催眠緊對方，話俾佢聽，你唔使改噶啦，你根本就係一個廢人。當一個人不斷俾自己最親嘅人咁樣否定，佢好快就會真係變成你所講嘅嗰種人。佢會失去晒所有自信，佢會覺得反正我做咩都係錯，做咩都係冇用，咁我不如乜都唔做。你知唔知道有幾多原本好有潛力嘅後生仔女，就係因為由細到大聽慣咗老豆老母呢句說話，搞到成世人都抬唔起頭做人咁樣。如果你真係好激氣，你覺得對方真係做錯咗，你應該點樣表達？你要學識將攻擊人格變做指出行為。你可以話我見到你呢件事咁樣處理，我覺得好失望，因為我知你嘅能力唔止係咁樣。呢句說話你冇否定佢嘅人，你只係否定佢呢一次嘅行為。你話俾佢聽，你係對佢有期望嘅，你係相信佢可以做得到嘅。呢種溝通方式先至係真正幫到佢，而唔係摧毀佢。好，第二句，呢句好多時係做仔女嘅會講，但係做父母嘅聽到一樣咁傷，就係你乜都唔識噶啦，唔好理我啦。當你講呢句說話嗰陣，通常係因為你覺得對方好煩，你覺得佢嘅意見好落後，你覺得佢介入咗你嘅生活，你可能只係諗住快快脆脆結束呢個話題。但係你聽清楚，你呢句說話同驅逐令冇分別，
你係喺度話俾佢聽，你呢個老嘢已經冇用噶啦，你嘅智慧、你嘅經驗喺我呢一代係完全用唔着嘅，你收聲啦！呢句說話係點樣摧毀緊一個家庭嘅根基？記唔記得？我成日都講告易經，講究嘅係喺家庭入面，每個人都有佢嘅位置。你一句你乜都唔識，就等於將長輩由佢應該受到尊重嘅位置上面一手扯咗落嚟。你唔俾佢哋參與你嘅人生，佢哋就會覺得自己係一個多餘嘅人。你知唔知道老人家最驚嘅係咩？唔係冇錢，唔係有病，而係覺得自己冇用。你一句說話就正正擊中咗佢哋心入面最脆弱嘅嗰個位。你可能會反駁，咁佢哋真係乜都唔識啊嘛？佢哋連智能手機都唔識，用點樣明白我嘅工作壓力？但係你諗深一層，佢哋唔識係因為佢哋蠢咩？唔係，係因為佢哋將人生最寶貴嘅學習時間用咗嚟照顧你，供你返學賺錢，養大你。佢哋嗰個年代犧牲咗學習嘅機會，換嚟嘅係你今日可以企喺度，嫌棄佢哋乜都唔識嘅呢個資格。呢個道理係咪好諷刺？如果你真係覺得佢哋煩，你可以換個方式，你可以話：我明白你係擔心我，好多謝你嘅關心。不過呢件事我真係想自己試下處理先。如果我搞唔掂，我一定第一個翻嚟請教你，因為你點都係我人生嘅導師。你試下咁樣答，佢哋個心係咪會舒服好多？佢哋唔一定要幫到你，佢哋只係需要你，仲需要緊佢哋。第三句說話係好多香港父母嘅口頭禪，殺傷力一樣咁驚人，就係你學下你大佬細佬啦，人哋幾咁生性。呢句說話我稱佢為兄弟間嘅毒藥。我見過無數咁多嘅家庭，本來兄弟姊妹之間感情好好，就因為父母成日掛喺嘴邊嘅呢句比較說話，搞到大家心底入面有條刺，甚至互相憎恨。你諗下，當你成日同個細嘅講，你睇下你大佬，人哋讀書幾咁叻，你就點極都唔明。你個細嘅，佢係唔會因為你呢句說話而走去發奮讀書嘅，唔會。佢只會將呢股氣發洩喺大嫂身上。佢會覺得係大佬搞到我俾老豆老母鬧嘅，係大佬搶走晒佢哋嘅愛。而你個大佬呢，佢都唔會好過。佢會覺得有好大嘅壓力，佢會覺得自己一定要保持完美，一跌咗落嚟就會俾人笑。同時佢亦會因為你嘅偏愛而對啲細佬妹產生一種愧疚感，或者係優越感。無論係邊一種，都唔係健康嘅感情。每一個人都係獨一無二嘅。你啲仔女就算係由同一個肚度生出嚟，佢哋嘅命格、性格、天賦都係完全唔同嘅。你有冇試過攞一個蘋果同一個橙去比較，話個蘋果唔夠個橙咁多汁？呢個比較本身就係唔公平。你嘅比較唔單止唔會令到輸咗嗰個進步，反而會令到佢產生一種根深蒂固嘅自卑感。佢會覺得原來我喺阿爸阿媽心目中係咁樣不如人。如果你真係想鼓勵佢，你唔需要牽涉到其他人。你可以直接同佢講：阿仔，我見到你呢排好似冇乜心機做功課，係咪？有咩困難？老豆好欣賞你喺打波方面嗰份毅力。如果你可以將嗰份毅力放多少少喺書本上面，我信你一定得。你睇下呢句說話，你冇提到任何人，你只係聚焦喺佢自己嘅優點身上。你令到佢知道你睇到佢嘅好嘅。你只係想佢變得更加好，呢份係純粹嘅愛，唔係附帶條件嘅交易。第四句說話係最常發生喺夫妻之間，但係對成個家庭都係災難，就係我當初點解會嫁娶咗你嘅？我真係盲咗眼。呢句說話通常係喺鬧交，鬧到最激烈、最嬲嘅時候衝口而出嘅。你嗰一刻可能只係想贏呢場交。你想將對方踩到最底，你想佢知道有幾咁不堪。但係我話俾你聽，你呢句說話一出口，
你係贏咗場交，但係你會輸咗頭家。點解？因為你呢句說話係將你哋之間嘅關係一嘢就打落18層地獄。你係喺度否定緊你哋成世人最重大嘅一個決定，你嘅婚姻。你話你當初係盲咗眼，即係話你呢世人由一開始就係一個錯誤。你哋一齊經歷過嘅所有豐豐嘅回憶，所有甜蜜嘅回憶，喺呢一句說話面前全部都變晒笑話。呢個痛係一世人都唔會磨滅嘅，就算你哋之後和好如初，大家當冇件事發生過，但係呢句說話會好似一條毛毛蟲咁樣，永遠住喺對方嘅心入面。喺某啲佢感到脆弱、感到被嫌棄嘅夜晚，你呢句說話就會爬出嚟，再拮佢一針。呢句說話仲有一個更深遠嘅影響。你有冇諗過你啲仔女聽到呢句說話，佢哋會點？佢哋會對婚姻、對家庭產生極大嘅恐懼同懷疑。佢哋會覺得原來兩個最親密嘅人，最後係可以互相憎恨到呢個地步。佢哋嘅世界觀會因此扭曲。如果你真係好嬲，你可以鬧交，但係要鬧得有建設性。你可以話你今次做嘅呢件事令我感到非常之嬲，我覺得我冇被尊重。你鬧嘅係呢件事，係呢種行為，而唔係你哋成段婚姻。任何時候都要記住留一線講說話，要留餘地，將來先至可以好相見。呢個唔單止係為咗對方，更加係為咗你嘅仔女，為咗你呢個家嘅根基。最後一句，第5句係我覺得最卑微、最可悲，但係亦都係最常喺香港家庭聽到嘅一句話。呢句說話係我咁樣做都係為你好咋，係咪好熟悉？我哋由細聽到大，可能而家我哋都成日同我哋嘅下一代講，但係請你停一停，諗一諗。呢句說話真係咁偉大咩？我岑日飛喺呢度要大膽咁樣講一句，呢句說話係呢個世界上面最溫柔嘅綁架。你用緊為你好呢3個字去包裝你所有嘅控制欲，你唔准佢做呢樣，唔准佢做嗰樣。表面嘅理由係因為你嘅人生經驗話俾你聽，咁樣做會撞板，但係實際上你係驚，你驚佢一跌低會整損自己。你又要幫佢處理手尾，你驚佢失敗會令到你面上無光，你驚佢離開咗你設定好嘅軌道，你就會失去咗對佢嘅控制。你只係將自己嘅恐懼投射喺佢哋身上，然後安上一個好冠冕堂皇嘅名叫做愛。但係你知唔知道一個成日活喺我係為你好呢句咒語之下嘅人，佢係唔會真正長大嘅。佢只會變成3種人。第一種係一個冇晒主見嘅媽寶，乜都要問過你，成世人都離唔開你。第二種係一個好壓抑、好痛苦嘅人，佢為咗滿足你，不斷咁樣做緊一啲自己唔從意做嘅事。到咗有一日，佢可能會爆煲，或者會喺恨你。第3種就係一個極度反叛嘅人，佢會乜都同你撐到行，就算明知前面係個窿，佢都要跳落去，因為佢要證明俾你睇，佢唔係你嘅扯線公仔。你睇下，你呢句為你好，到頭嚟究竟係為咗邊個好？你係為咗滿足你自己想做一個好父母嘅慾望，定係真真正正為咗佢嘅人生着想？真正嘅為佢好，唔係要佢行你鋪過嘅平坦大道，而係要俾佢勇氣去行佢自己揀嘅路。就算嗰條路好多碎石，就算佢行到隻腳損晒，只要佢係心甘情願嘅，呢啲傷痕將來就會變成佢嘅盔甲。你與其同佢講我係為你好，不如試下同佢講去做啦，我信你，無論結果係點翻嚟，阿爸阿媽都喺度。好啦，呢5句說話我哋已經全部解構完畢，由第一句嘅否定人格，到第一句嘅驅逐出吻，到第3句嘅空地比較，到第4句嘅否定婚姻，就係到最後一句嘅情感綁架。你可能會發覺，原來我哋平時習以為常嘅溝通方式係插到人咁樣遍體鱗傷。講到呢度，你可能個心會好沉重。
你可能會諗起自己曾經講過嘅某一句說話，而家好後悔。又或者你可能會諗起有人曾經用呢啲說話傷害過你，你嘅心到而家都仲隱隱作痛。唔緊要，記住，我哋今日唔係要嚟責怪任何人，我哋係要嚟覺醒。所謂嘅言止意腸，唔係要你變成人嘅啞巴，為咗唔講錯說話就乜都唔講，而係要你變成一個懂得留白嘅人。講說話係一門藝術，而守護親情係一場一輩子修行。呢個世界冇完美嘅父母，亦都冇完美嘅仔女。我哋都係第一次做父母，我哋都係第一次做人哋嘅仔女，犯錯係必然嘅。但係最緊要嘅係，當你今日明白咗呢啲說話嘅殺傷力之後，你可唔可以由今晚開始作出改變？我好想喺度同大家做一個約定。如果你喺聽緊我呢番說話嘅時候，嗰個腦海入面浮現咗某一個人嘅樣貌，可能係你個仔、你個女、你嘅伴侶，或者係你已經過咗身父母，你記起你曾經因為一時之氣同佢講過呢啲咁樣嘅說話，或者你記起佢曾經咁樣傷害過你，而你哋嘅關係因此而有咗一條裂痕。如果你願意嘗試去修補呢條裂痕，或者你只係好單純咁樣想守護好你而家嘅屋企，由今晚開始唔再俾呢啲說話出現喺你嘅家庭入面。你唔使同我講太多，我淨係想邀請你做一件事，喺下面嘅留言區留低珍惜身邊人呢5個字。當你打緊呢5個字嘅時候，你個腦海入面就會再一次浮現嗰個人嘅樣。你跟住落嚟要做嘅就係放低你嘅手機，去打個電話俾佢，或者行出去同佢講一句，冇咩特別，只係掛住你。記住，我係岑日飛人生嘅下半場，我哋要學識嘅唔係點樣贏更多嘅錢，而係點樣留住更多嘅愛。如果你想喺呢個人生下半場活得更加從容、更加通透，記住要訂閱我呢個頻道，並且撳住嗰個鐘仔。每個禮拜5夜晚，我都會喺呢度同你一齊讀懂人性，安頓晚年。我哋下集再見。